媽講得啦。你唔見我喺度去緊好忙噶咩？可以講啦。我幫大家講下啦。嗱，呢一間叫做 One Suite The Grand 喺古與里島上面嘅，佢係米芝蓮一條鎖匙嘅酒店嚟嘅喎。又係嗰句啦，我哋講嘅嘢係公平公正，所以咧只係我哋清錢贊助嘅啫，並冇其他公司贊助嘅。嗱，呢一度咧有個好細嘅 drink bar，坦白講咧，佢 soft drinks 咧就唔係好多款嘅啫，啤酒咧都係得一款咁大把。但係勝在你可以拎出嚟呢一個 outdoor pool 嗰度飲，又或者咧喺lobby 埋邊嗰度飲又得。舊年年底佢哋開咗一個新嘅設施，就係溫水嘅泳池。咁我哋開房唔係，我哋幫間房開箱先定係去泳池先啊？你咪話去泳池睇下先咩？好啊。大家唔好睇落去以為好凍咁，但係其實佢嗰啲水咧好似溫泉咁暖。呢個係佢哋新開嘅溫水泳池。好啦，我哋喺間房間啦，開箱俾大家睇先。首先望住呢個南中國海咧，係呢個好靚嘅露台。呢個露台真係好正，好 hea，咁舒服，冇蚊。嗱，坦白講咧，呢間房咧，我諗個鏡頭差唔多睇晒㗎啦。呢個 sofa 好舒服，因為佢好深，你可以 hea 喺度望住個海。我覺得係呢間房嘅賣點嚟嘅。首先咧，喺玄關入到嚟咧，大家會見到呢個 check in 女仔咧都有同我哋講，呢度咧係有機會停電。停電嘅話，唔該用呢個好似 camping 用嘅 light。係啊，呢度古與里島嚟嘅喎，颱風嘅時候變孤島嘅喎。Anyway，記得個燈喺呢度，好似要撐電。我覺得咧入到嚟咧，呢個櫃好靚，好靚啊！佢呢個櫃咧兩邊可以開，非常之咁靚。你冇諗米芝蓮酒店其中一個共通點，除咗暗之外，就係呢種藤嘅咩？藤啊，呢種咁嘅維多利亞時代嘅感覺嘅咩？嗱，呢度兩張好大嘅床，然之後兩幅畫喺後邊，靚唔靚就？我知道呢幅畫，我知道呢幅相喺邊度影㗎。我諗我都知喺邊度影。你知？喺咧南部。你點知啊？喺南部我好中意嗰個山窿㗎，嗰個係祭祀，嗰度你係會見到骨灰龕㗎。呢幅畫擺喺度，可能俾沖繩人見到覺得猜我哋大吉利是，因為咧通常下邊會有啲嘢喺度，所以我入到嚟就話呢兩幅畫見仁見智啦。咁呢間房咧，其實個格局咧有少少似我哋喺宮古島 Lyricscape 咁嘅感覺，但係呢一度坦白講係比較細嘅。嗱，呢一張書台咧有一個唔係好光嘅燈，我覺得去到今晚咧，呢個成間酒店營造出嚟嘅氣氛就話俾你聽，我係米芝蓮一條鎖匙。根據我哋嘅非正式統計咧，米芝蓮一條鎖匙嘅酒店房都係好黑嘅。我相信呢個會係 one of them。呢度咧有咖啡可以自己 drip 嘅，佢裏邊啲嘢飲係任飲嘅，然之後有個甜品送嘅，跟住咧有好多小食咯。好多小食喺呢度。好啦，呢度有個好大嘅電視，一睇就見到佢唔係對住張床啦。咁最緊要係睇下佢喐唔喐得，喐得㗎。好奇怪，電視有個揼揼嘅。咦？佢係咪要拉出嚟先至可以轉咧？係啊。睇下，咁喺度。OK 嘅。OK 嘅。我知點解佢整呢個嘢啦，因為你要咁樣拱咧，你因為你會整花去電視機㗎嘛。哇！真係好驚啊喂！哇！哦，你整甩咗佢啲線。然之後咧，貫徹高級嘅酒店，佢哋嘅星盤係凹入去，唔係凸上嚟㗎。大家有冇見啊？而且咧，佢係真係雲石嚟㗎，
摸落係凍嘅，唔係假嗰啲咩人造石啊，確實係高級嘅。就有個廁所喺呢度。其實咧間房咧，除咗嗰個好大嘅梳化之外，呢個係個戲肉，大家可以喺度浸浴，望住個海。你驚隔離見到你就要拉，因為可以你唔驚隔離見到你可以唔拉。或者有啲 P K 喺度放鐘啊！你邊個 P K 大家諗？沖繩製造嘅 shampoo， 有個靚嘅浴缸就需要有靚嘅沖涼配套。喺一樓咧嗰個 drink bar 隔離咧有一堆 sea salt， 大家可以拎翻嚟喺度浸浴，慢慢用。係呢堆咧就有用啦。你個女好開心啊！因為咧去旅行嗰陣時咧，呢啲真係好有用。你咁開心法好快可以買喎。你估你個女？其實呢間酒店咧有嗰個餐廳好靚嘅，早午晚餐都 serve 嘅。咁啊夜晚咧淨係做 courses， 尤其是我係好驚食 course 嘅，因為咧裏邊成日咧有好多嘢我係唔食嘅。咁 end up 咧，譬如你 per person 2-3萬咧，然之後裏邊有啲嘢唔食得，你會好硬噶嘛。One Suite 咧有一間直營嘅意大利餐廳，我哋成日去捧場，我哋好中意嗰間嘢嘅，叫做 El Rota。但係佢今日冇開門啦夜晚，所以咧我哋今晚仲未知道食乜。但諗下喺呢度叫 room service 好啊，定係早啲出去嗰個好似 farmers market 嗰度有個位好似有 fish and chips 咁我哋而家仲未諗到，晏啲諗到就直接去影。啊，我過嚟ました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一心諗住食 fish and chips 冇得食。咁啊，翻到嚟叫 room service 啦。我哋同一樣係米芝蓮一條鎖匙嘅希拉馬自比，好味過呢度幾倍。咁我哋聽朝食埋早餐，再繼續講啦。米芝蓮酒店咧，通常俾人嘅感覺係比較 sophisticated 嘅，包括呢間 One Suite The Grand。但係咧，而家通常呢一啲酒店咧有另外一個煩惱，我哋包到最尾先講啊。呢一間 One Suite 咧，其實佢有分 The Grand 同埋 Terrace 㗎。咁攞咗米芝蓮一條鎖匙咧，係呢一個 complex 叫 The Grand。The rest of 呢個 video 咧就咁叫 One Suite啦。咁大家就意會係 The Grand 呢邊啦。呢間 One Suite The Grand 咧係2021年起成㗎。係我哋喺沖繩住咁多間米芝蓮一條鎖匙酒店裏面最平嘅一間。呢間酒店個位置咧，以為好僻，但係其實佢只係離開 Junglia 大概20分鐘車程，係算係非常之近便㗎。而且20分鐘車程，你已經見到個咁靚嘅環境咧，我哋覺得都幾正。酒店嘅設計做得非常之好，佢選址好之餘，佢個空間感好足啦，用嘅家私咧係靚嘅，真係俾你一個好實而不華、好 relax 嘅感覺。我哋係非常之中意呢個感覺㗎，係喺度住咧覺得好輕鬆㗎。床望落去平平無奇，但係佢係非常之好瞓啦。冷氣足夠啦，然後去到夜晚，原來冇想象中咁黑。尤其是佢喺床嘅位置啦，咁你坐喺度睇電視個位咧係幾光㗎，咁所以咧燈光係足夠，成間房咧個氣氛啱啱好，對於個燈光都算係幾滿意嘅。Internet 咧就普通啦，斷過1-2次線咁啦，但係咧都起碼駁到嚟用嘅。其實可能係位於古與里島嘅關係啦，水咧係有少少弱嘅。酒店咧有2-3種房型，其中一種房型咧係有自己嘅露天風呂，但係咧其中有幾間房係對住個大家都可以用嘅泳池位，所以基本上咧有人行過，佢一定會望入嚟，包括我哋都會裝下，咦？呢間房係咩樣嘅咧？所以其實咧 privacy 係欠奉㗎，所以望住泳池嗰幾間比較高級嘅房間，值唔值得去俾多啲錢去住呢？大家呢一方面真係要衡量下，因為 end up 其實你係要閂咗嗰個木窗，你先至可以好舒服、好放心咁有私人空間喺度浸咯。
但係其實好嘥，因為咧你閂咗個窗咧，其實你就見唔到嗰個好大嘅海喺前邊。講到餐飲，對於一個米芝蓮酒店嚟講，其實餐飲幾重要，因為食咧係你喺度住、喺度享受嘅其中一部分嚟㗎。我哋咧就試過 room service 啦，亦都食咗朝頭早嘅早餐啊，發覺係超級平平無奇㗎。食完都唔會覺得話好似食咗啲乜嘢特別食材啊，或者特別嘅煮法啊，甚至乎 hash brown 出到嚟係腍㗎。坦白講，對於飲食嚟講咧，係有啲失望嘅。咁當然我哋係冇去俾2-3萬 yen per person 嘅dinner course， 咁就唔知道佢平時即係真正有高手喺度嗰陣時會點啦。但係我哋上次咧住 Hiramatsu，呢個亦都係米芝蓮一星，大家可以睇翻呢條片。佢嘅嘢食包括 room service 裡面嘅嘢食係好好味㗎。Hiramatsu 調翻轉咧，係我哋對佢個房間覺得好普通，但係對佢嘅嘢食係非常之有印象。呢一間 One Suite 咧，俾我哋最大 impact 係邊度咧？你 check 完 in 之後，佢哋會帶你首先出到去呢個無邊際泳池嗰度影幅相先嘅。呢一個泳池咧係非常之咁令你可以 relax 到，你係想坐喺嗰度飲下嘢，對住個海，佢一望無際，係一個位令你覺得好高級，因為呢一個景佢個裝修再加個景係非常之咁 exclusive 嘅。嗱，雖然咧佢個 infinity pool 咧去到最尾嗰度，其實咧你係唔可以伏喺度咁嘅，因為佢咧係好淺水，佢係比較埋啲嘅位咧就深啲水，俾你可以喺度可能夏天去浸下咁啦。冬天嚟到唔緊要，佢新開咗一個 aqua area， 專係俾你浸水啦、做 gym 啦、做 spa 啦，同埋去桑拿嘅。而呢一個佢最初話係溫水泳池咧，並不是溫水，佢幾乎係一個露天風呂咁樣嘅溫度，落到去係接近40度水，喺一個冬天嘅環境咧，我哋覺得係非常之舒服。基本上我哋喺度浸咗好耐，我哋當咗佢係露天風呂咁浸，係真係好暖、好熱、好舒服。嗱，呢間 One Suite 咧，成間酒店設計個建築物，員工服務係俾你一個好高級嘅感覺，但係米芝蓮酒店而家面對另一個問題就係，因為始終就算喺日本都好，佢哋嘅客人唔係全部都日本人啊嘛，而裡面咧其實咧有2種外國人咧講嘢特別大聲嘅，酒店咧係好難控制佢哋啲客人嘅，可能同服務員講，佢哋咧就好婉轉咁，可能叫到對方細聲啲嘅。但係咧，因為佢哋嘅特性關係，佢哋係會突然間大叫㗎，當堂令到酒店嘅高級感降低晒，甚至乎北海道嘅米芝蓮酒店咧都係有呢啲問題㗎。越多外國人嚟幫襯咧，嗰啲酒店係越嚟越嘈咯。坦白講係有少話內型嘅，但係呢個真係冇辦法，係會你要遇到會有機會有呢啲咁嘅外國人存在。所以咧，大家睇到呢段片嘅話，希望咧可以接受我嘅呼籲啦。旅行嗰陣時，其實側邊嘅 background noise 唔係好大聲嘅咋，你哋都可以降低少少聲線，唔使咁大聲講嘢嘅。大家記得注意下自己嘅聲線啊！嗱，再次提醒大家，我哋嚟古宇利島住咧，古宇利島係真係一個島嚟㗎，佢係靠一條橋去楞住本島。颱風嗰陣時咧，條橋係會封㗎，所以咧大家嚟古宇利島住嗰陣時，記得上島之前喺便利店補給，呢個並不是講笑。你唔好淨係買杯麵，一陣間咧你冇電咧，你連熱水都冇得煲，你係食乾嘅麵。你千祈唔好淨係買杯麵，呢個唔係講笑，係堅㗎。因為實在太長篇大論啦，我想 summarize 翻，其實我中意呢間酒店嘅乜嘢咧？我係好中意咧佢 infinity pool 嗰度咧，坐喺 poolside 嗰度 hea 嗰個位，然後我係好中意呢個 bathtub。呢個 bathtub 夜晚浸咧真係正到爆燈。